室內溫度係70度，70度即係香港嘅23度左右啦嚇，25度都唔到嘅，咁啊好暖啊！室內啫喎，室外咧而家就應該係香港嘅溫度零下1、2度到啦，都唔算凍㗎啦嚇。上個禮拜係大概零下20度左右啦。好啦，咁頭先大家就見到有幾張相，一開始嘅時候，嗰幾張相咧就係我太太工作嗰個地方，大學醫院嗰附近嘅。咁就尋晚咧就喺佢公司樓下就等佢放工啦。咁就唔知點解望下望下，平時都係咁噶啦。咁唔知點解尋晚可能即係開始天氣凍早天黑。咁就又未黑齊嘅，即係我哋所謂嘅 magic hour 啦。咁啊睇到，咦幾靚喎，周圍環境。咁所以咧就即刻用個手機就攞個手機咁樣影低嗰啲相，同大家分享下啦。大家會話，喂點啊？今個月好似越嚟越過分咁啊！6號、7號咯，都未開始上片係嘛？其實唔係㗎，我有解釋嘅。一早已經諗好有幾個唔同嘅 topic 就想講㗎啦。但係大家都明㗎啦，最近又發生一啲唔開心嘅事，所以咧即係你講笑話，哇唔係啊嘛，人哋唔開心你講笑話但係如果唔開心又講啲唔開心嘅嘢，喂老友攞景定贈慶啊你？即係所以咧就好多 topic 咧就諗咗，最後都係覺得唔係幾好，就一路拖咯，拖到終於今日就唔覺意俾我諗到一樣嘢咧，就係點樣去破解香港一個魔法。呢個魔法大家都應該估到㗎啦，就係兩餸飯嘅魔法。其實而家咧香港人咧就落街啦，想食嘢冇得揀㗎啦唔係冇得揀嗰啲咩 ABC 餐嗰啲冇得揀，而係直頭行到街頭到街尾你點樣行點樣睇點樣揾都係賣緊兩餸飯。無論嗰啲咩廣東小菜一陣間又話唔知乜嘢什麼地方小菜乜嘢都係兩餸飯已經打到頭崩額裂嗰啲咩大嘅連鎖快餐店酒樓餐廳嗰啲已經差唔多係唔夠打，即係俾人撳住係咁砌。當然佢哋都想反撲但係奈何就係其實大家咧如果面對一樣嘢就係香港人嘅要求就係性價比喎。一問你喂性價比高唔高咁你就冇得打啦。你點同佢打嗰啲鋪頭兩餸飯一眼睇晒係得咁大㗎啦，排隊唔緊要性價比高嘛，排陣冇所謂嘅。唔係好多台凳冇得坐咩成咧？是但啦，性價比高嘛咁樣。咁你就其他啲大間餐廳或者嗰啲咩連鎖快餐店點頂人工冇得慳，因為咁大間你梗係要預翻咁上下工人翻工冇得慳啦。另外呢寫字樓有啲人喺寫字樓工作嘅，咁佢哋又出糧，仲有嗰啲經理再上層嗰啲一大紮，呢啲全部啲支出冇得慳。咁你點同佢呢啲所謂嘅兩餸飯嘅鋪頭嚟抗衡咧？但係咁，我咧就啱啱諗到一樣嘢。如果我哋一般嚟講啦同人哋無論係打交好或者比賽又好定點，梗係用自己嘅長處去對人哋嘅弱處即係個缺點啦咁兩餸飯有冇缺點咧？我睇落就應該有喎。咁你就唔應該陪埋佢一齊去割喉喎。佢哋而家做緊10幾20蚊，你點做10幾20蚊你賣個豬扒飯點都要50蚊60蚊啦，係咪先？咁如果你賣10幾蚊咁嗰塊唔係豬扒嚟㗎咯喎，嗰塊可能好似紙咁嘅嘢嘅東西扮豬扒㗎咯喎咁即係話應該就係睇下佢乜嘢係佢嘅缺點，
之後咧你就針對佢嘅缺點要去做。嗱我哋睇下啦，兩餸飯有名叫㗎啦，佢只係賣兩餸朝頭早10點零11點鐘開始，咁就一路賣到夜晚收工都係賣呢啲㗎啦佢哋咧就唔會咧就專登，我哋做24小時啦，到咗12點之後咧就專就賣宵夜。宵夜唔係好多人食嘅啫，其實如果做宵夜其實好難即係可以做得好，仲有咁多大家唔同嘅鋪頭都係做嗰樣嘢，即係話咧佢哋唔做㗎啦。咁當然啦，你都唔會做宵夜，起碼好多人都認為食宵夜食完宵夜瞓覺係唔健康係嘛？咁即係話宵夜就冇得諗，咁就唯有諗早餐㗎咯喎，係咪？咁早餐咁兩餸飯係唔做早餐㗎啦。係咪先？咁即係話，如果其他酒樓、餐廳、快餐店都做早餐嘅喎，咁點樣諗咧？係咪先？如果我哋試下賣佢哋嘅正餐送個早餐，有冇得諗譬如就講翻豬扒飯，買個豬扒飯有少少優惠嘅我唔知啦，點樣優惠係點為之係可以做到個平衡啦？再送個早餐，一般嚟講，好多人食早餐唔會話下下都要，食兩隻糯米雞，然後加啲腸粉，然後跟整兩啲呢個炸雞髀定點樣，冇咁 heavy 嘅。一般嚟講，食個早餐可能係食塊多士加杯飲品啦係講開飲品咧，喺美國咧，你如果同啲人講整杯可力啦，佢哋係唔知係咩嘅喎，千祈嚟到美國唔好講話飲咩咁，你話可力咁咩可力只有咖啡同茶兩樣嘢啫，茶喎唔係奶茶喎，係茶咁講翻我嗰個話題先，就係如果你買個正餐有啲優惠，送個早餐，喂有得諗喎係嘛？嗱當下夜晚咁樣。阿哥放工喎，咁放工，喺出邊街食埋先翻啦，咁食埋咁，咦係喎，去嗰間餐廳或者快餐店食個正餐有優惠，另外仲送個早餐喎，攞個早餐個贈券翻嚟，第二朝早，細佬，落街唔使阿媽煮啦，落街去嗰間餐廳度攞個早餐阿媽拎翻學，咁咪有早餐食啦係嘛？買一送一，有冇得諗？